不過你點樣配搭啫？尺寸點樣用？你做外套嘅，你可以全部嘢大啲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做普通恤衫嘅薄料嘅，你咪細啲，即係個可塑性好高嘅。好，接到位，見住呢個。向出推，出到變咗，變翻呢個，係咪自然就有角出咗嚟？係啦，即係第一粒紐嗰度佢就每粒紐通常嗰個大概3寸，係呢個位喺度。當然，如果有啲人好大，因為你都要睇個接受程度，同埋佢彎隻向下彎，但係用彎得嚟係直個位喎，唔係最彎個位啊。即係你都要自然咯，因為佢唔係圓領，佢唔係圓領嚟㗎嘛，係啦。但係記住佢係向下彎。